Hello，喂，hello，大家好 hello，你好。咁啊，今日咧過到嚟龍柏花園，講過身邊呢位咧就 Benny 總 Hello，hello，hello。咁啊合作好耐噶啦嚇，咁啊第二次出街喎，咁啊同我哋咧 A 空好家園咧，即係好高興啦，受邀我哋出鏡，我都好高興見到你，真係。咁啊老總級嚇，咁啊好多都見過噶啦，因為有經常搞好多嘅活動啦，咁啊親自主持啦，同埋即係講個 PPT 樓盤嘅優勢咁樣嚇。係。咁啊咁啱咧過到嚟售樓處咧，邀請咗阿 Benny 總咧出鏡我哋 A 空好家園嚇。咁啊，好多呢啲觀眾啊，同埋啲業主咧都有啲問題想要問嘅，同埋咧都想知道呢個樓盤最新嘅動態啦、價格優惠啦、交通咁樣。咁其實咧就大家睇我哋影片咧，就我介紹咗好多。咁啊，從發展商咧自身嘅角度咧講嘅嘢係比較權威、比較精準㗎嘛嚇。咁啊，今日咧多謝阿 Benny 總出鏡。唔好客氣，唔好客氣。咁啊，我今日咧就整理咗幾個問題啦，順手問下 Benny 總啦，咁啊權威解答翻大家。咁啊，好多人關心咧，即係21棟咧就幾時嘅開售？因為依家目前咧18、19、20同埋27咧係貨量就慢慢遞減，咁21棟咧想問翻啦，好多人即係等緊啲樓層靚樓層咁樣，大概幾時推售？其實係，因為咧我哋一路賣落嚟咧，其實反應都唔錯。咁其實21棟咧，其實我哋都密鑼緊鼓，咁就最主要搞靚啲嘅衞生，俾大家參觀嘅時候乾乾淨淨。咁啊，另外就我哋個預計嘅時間咧，應該大概喺7月中旬到啦，希望可以中旬到。差唔多呢個時間，係啦，咁就希望我哋有新一批貨嘅貨源加推，係啦。咁啊21棟咧就有啲靚貨靚樓層咧，大家咧開售嗰時鎖房咧要積極啦，嗱聲過到嚟實地考察啦。咁啊第二個問題咧就係業主嘅會所咧，好多人好期待咧，大概個開放時間係幾耐先？咁樣嘅，因為我哋屬於都係長江屬下啦，咁就將嗰個會所希望係可以打造到最好嘅，係啦。咁啊呢排又有少少天雨。咁我哋都要再檢查翻我哋會所有冇啲咩甩漏啊。咁我哋而家預計希望會所可以喺8月份有一個係預覽，因為起碼可以俾我哋啲客買咗嘅先睇一睇先。其實大家都係睇相，睇效果圖之前係咪？咁所以8月份咧，我哋希望可以目標俾啲老業主有個預覽。咁我哋同時預覽嘅當中咧，我哋會有啲細型嘅活動係喺個會所裏邊可以搞嘅。係啦。咁但係話真正去俾我哋廣大嘅業主去用咧，其實我哋公司都要去計翻個營運成本，同埋每一個功能房，譬如講我哋有卡拉 OK 房啊、瑜伽室啊等等嘅呢個，包括我哋戶外游泳池啊。咁我哋都要計清楚嗰個收費，希望係合理，同埋係俾到業主優惠。係咯，咁啊，即係和黃做任何嘢比較謹慎啦，睇樓嘅動線啦，同埋各方面嘅裝修，即係意思講，你哋有一個提前預覽，即係意思講係嗰個試營業階段係即係整改收集意見咁樣，所以都要做到非常之完美喎，即係做得好好啊！咁啊，即係港人揀翻香港嘅發展商咧，其實真係比較好嘅嚇，任何嘢都係條條井井啦嚇。咁啊，第三個問題啦，咁想問翻咧就即係臨深片區咁大個大灣惠陽。和黃長江集團揀中澳頭呢個位置搞咗呢個樓盤，即係有咩原因咧？我從來唔覺得係臨深啊，因為我覺得其實因為成個大灣區係一體嚟噶嘛。咁我哋呢度澳頭呢個位咧，雖然係話係踩咗落去惠州嘅呢個叫做邊界嗰度，其實大家都講啦，即係喺蓮塘口岸，我哋過到嚟呢度其實就50分鐘，呢個就係實打實嘅。真實咁所以我從來唔覺得呢個位係一個臨深，我覺得係同深圳基本係一齊嘅。深圳都市圈啊嘛，係咪真係好嘢！深圳都市圈啊嘛，咁所以深圳都市圈咁何來臨深咧？咁點解揀呢度咧？其實我哋去喺每一個地方去落腳咧，我哋都係會揀一個比較叫做交通方便啦，同埋係有社區配套啦，同埋係有歷史底蘊嘅，即係好似我哋深圳當年我哋第一個樓盤喺黃埔雅苑去落腳，嗰陣時2000年。咁當年其實喺福田中心區，即係 Coco Park 對面農地嚟嘅，乜都冇嘅。咁有好多人問，因為我當年都買咗黃埔雅苑啊嘛。咁啊，點解揀嗰度啊？揀嗰度做咩啊？冇乜都冇嘅喎。咁但係你而家睇下，而家 Coco Park 附近發展成點？咁其實澳頭我哋呢個位都係一樣，因為周邊我哋又有Walmart 啊、Starbucks 啊，另外麥當勞啊等等一啲嘅配套其實都好齊，同埋其實呢度係喺大亞灣嚟講係一個最有歷史底蘊嘅地方。你知唔知其實我哋呢度
以前其實90年代係有個澳頭客運碼頭喺度。有㗎，我啱啱先揾到啲舊相先揾到喎。我哋咧插緊俾大家睇咧。咁之前咧係因為即係個入住嘅人口嘅問題，可能個營運上嘅問題啦。係。咁即係經過個城市嘅發展咧，有機會啦，就即係方便大家咁樣啦。日後再會開通翻啦，有機會啦，可以咁講啦。咁所以講係海陸空咧，交通都非常之方便。係。最主要你哋咧，我覺得係有個產業喺度。咁大資產衰落，惠州港啦，係咯，惠州港幫我哋碼頭賣一排廣告，係咯，真係實力啊嚇！咁啊講翻啦，就第5個啦，就想問翻啦，依家都市場回暖啦，咁啊針對於樓盤依家賣緊嘅即係別墅啊，同埋高層嘅單位，有冇啲收翻優惠折扣嘅動向咁樣啊？嗱呢個咧真係唔好意思講，亦都好多我哋一啲嘅舊嘅業主朋友啦，同埋一啲想等新貨嘅，都會有問，喂，究竟其實你哋嚟緊會點㗎？會唔會加價？會加，因為嗱本身其實我哋都放咗好多嘅服務，真係喺我哋呢個樓盤度。其實我覺得我哋管理費而家暫時都未收住啦，咁所以其實都係希望係啲業主適應咗呢度，我哋先開始收管理費。咁所以嚟緊嘅21棟咧係會加少少價嘅，咁但係加幾多就要管理層要同我哋最後商量，咁因為呢個都對於我哋之前成交嘅一啲老朋友有個交代，咁我哋再精益求精，做好服務，咁我哋呢一次係會加少少嘅。大家咧就揸緊時間啦，21棟咧就揀翻靚仔嘅樓層，揸緊呢一個優惠啦嚇，咁啊即係對標翻之前嗰個價錢咧，呢邊嘅均價咧都去到14,500，咁就算加少少咧，依家都係抵賣嘅時候咯，可以咁講啦。咁啊後面個問題咧就即係周邊嘅生活嚟講咧，無論係業主咁多買咗喺呢度生活咧，反饋翻俾你嘅，就作為咧你本身管理呢個樓盤咧，即係咁多個時間啦，咁啊喺呢度親身嘅感驗係如何咧？周邊嘅生活俾到嘅感覺？嗱，其實我喺澳頭都已經有差唔多7年時間，咁就當然未有7年之癢，咁就仲越嚟越中意呢個地方，因為本身呢個地方就係有好多我哋一啲嘅叫做僑胞喺度啦，咁就撞口撞面，其實本身澳頭呢個位同香港都有好密切嘅關係，係啦，咁就所以其實我哋呢度嘅交通同埋頭先講個配套，即係 warm up，好似你哋都拍過片，拍過啦， 8分鐘喺我哋二期嗰邊個出口過去 warm up 8分鐘。咁其實成個氛圍咧，我覺得係適合香港我哋嘅朋友居住。因為呢度咧，可能對比其他大亞灣嘅地方咧，呢度係冇工廠嘅，即係嗱一個合適宜居嘅地方。你想見到嘅都係希望一啲綠油油嘅草啊、樹啊，同埋一啲我哋開開心心嘅朋友。咁呢邊咧，其實對比可能其他一啲嘅地區嚟講，我哋呢度係冇工廠喺度嘅，係一個純嘅生態社區，純嘅生態社區。咁所以好多業主嘅朋友，放假會嚟到我哋濱海公園嗰個大嘅，睇到我哋個海景，睇到係咩咧？睇到係一啲白鷺啊，一啲嘅雀仔啊，係開開心心咁飛過嚟。咁所以呢度其實宜居嚟講係冇得講嘅，係咯。咁啊呢個位置咧就筆架山腳下啦，咁啊同香港同一片海啦，咁啊即係香港咧由頭到尾咧都個幾鐘，咁啊又過咗關咧過到嚟50分鐘，咁所以講咧無論從環境啦、生活嘅配套咧，呢度係已經係完善咗啦。我最近同我朋友分享啊，搭多個站慳翻幾百萬，知點解？你睇下，其實我哋可能去一啲其他嘅珠三角地方，可能又會遇到塞車啊、城啊嗰啲。咁你啱啱我都揸車翻嚟，係我揸車翻嚟，你50分鐘，你沿住沿海高速，你享受，即係你呢度搭車過嚟，你一路睇住啲海，睇住啲樹，咁樣行過嚟嘅，咁你會唔會好開心？我心情就好開心啦，仲有啲時間可以諗下嘢，6蚊喎，係啊，6蚊嘅咋，係啊，所以其實要自己令到自己開心咧，我自己覺得係睇一啲靚嘅嘢，接觸啲好嘅人，好似你咁，係嘛？咁所以其實呢度點解咁適合宜居，就係龍柏嘅原因啦。係咯，揸車翻嚟咧就坐大巴、樓巴又好，穿梭巴士又好，自己揸車都係50分鐘。
咁啊一路望住風景咧，你覺得個時間過得好快咯，即係一路咧風景線翻屋企。係啊，其實不知不覺就已經翻到嚟屋企。係啊，好正啊！咁啊想問翻啦，最後一個問題啦，就係啊 Benny 總，港客嘅業主咧就佔咗90%啦。咁啊你聽翻嚟嘅銷售嘅成交各方面成交嘅原因係咩咧？因為佔咗90%都係香港客。嗱，其實香港客咧就即係我哋俗啲講啊 ，Gen B 嘅 Gen B 嘅意思咧，真係好精明。即係佢哋都唔係我哋講幾句話，佢哋就會即刻落答，佢哋都會真係去睇，係啦，咁同埋佢用個心去感受。咁我哋其實主要原因，我諗有幾大原因啦。第一個就係阿堂哥支持啦，另外就係我哋長江個品牌啦。咁有啲朋友會過到嚟，你真係長江，真係香港嘅長江，我話真係咧，我話真係咧。呢個我哋喺我哋年報其實都睇到，我哋係有個龍柏呢個項目嘅。咁另外就我哋嘅物業管理啦，咁因為我哋物業管理其實都係一個叫做自己嘅管理公司嚇。咁管理嗰個叫做精神同埋個血統啊，即係嗰個血液啊，我哋其實都係一個港式嘅管理。咁其實呢個就眼見為實嘅，眼見為實。咁我哋相對可能會喺嗰個管理嘅方式同埋方針方面咧，係會比較靠近香港嗰個管理系統嗰個思維嘅，結合好多。係啦，咁同埋始終呢度係一個叫做港人社區啦。咁撞口撞面嘅其實都係一啲香港嘅朋友。咁一啲嘅生活習慣啊，包括佢嘅一啲嘅就譬如講面對面見到，咦，阿陳大明一定係我哋同胞老鄉，咁其實都唔使點樣去寒暄，其實就大家 say 個 hi， 咁其實感覺就好似翻到香港一樣咯。只不過就係過多咗個50分鐘一個地域，咁其實而家成個深圳都市圈冇咩地域㗎啦。咁所以點解啲朋友過到嚟，佢就會覺得，咦，好似翻到香港個感覺一樣。冇錯。係啦，同埋當然每個禮拜都見到我啦，咁啊。係咯，咁啊好多咧，即係頭先 Benny 總講啦，好多人話，哎呀，即係翻大灣區買樓，咁其實咧即係講翻咧就9+2城市，其實大灣區都包含咗香港喎。咁其實諗翻深圳都市圈，其實大家都好似喺呢一個1小時嘅生活圈呢度生活咯。其實即係好多啲港客咧過到嚟睇和黃嘅樓盤咧，其實真係中意，係非常之中意，佢黏性係非常之高，因為佢知道產品嘅質素啦。係嘛？管理個質素啦，咁所以講呢樣嘢係無可否認。我見到好多樓盤咧，其實係慢慢學習咧呢一個管理公司咧係即係請人啊廣東話啦，慢慢去學習呢一個條文啊規矩啊咁樣。咁其實係純正嘅血統咧，本身係唔會被超越嘅，係嘛？咁所以講咧係真係唔同。買樓一陣子，管理就70年啊！咁所以講就係港人社區，港人嘅呢種嘅管理係真係唔同。係啊，咁因為其實我哋項目都開始賣咗一段時間啦，咁其實大家可以用隻眼睛去睇我哋嘅外立面啦，包括我哋嘅 lift lobby 啊、大堂嘅 lobby 啊等等一啲嘅細部嘅位，其實買邊度咧，我覺得其實係自己嘅選擇，但係買到合適嘅先係最緊要嘅。冇錯，係啦。咁啊，今集咧多謝阿 Benny 總啦嚇，咁啊俾到好多嘅資訊大家咁樣啦，咁啊大家咧支持長江和黃嘅產品嚇，支持我哋 AON 好家園，咁啊我哋咧俾多啲折扣大家，一定要支持 A Home 堂哥，多謝 Benny 總 ，OK，thank you，七年見啦，拜拜，拜拜。